大家好，我又開箱 Numberbox 嘅玩具啦。咁呢一 set 其實係一個天秤嘅玩具組，咁我仲未拆嚟用噶，但係因為我真係又好想抌個盒啦，咁所以我就拎晒出嚟先。咁呢個係個天秤，係個主體啦。咁佢下面呢，底部有防滑粒嘅，咁呢點我覺得都做得幾好，即係擺落去防滑之餘，佢又靜音。咁都穩陣嘅，其實而家我夾硬推佢嘅啫。咁然後仲有兩個兜兜，就俾你裝住嘢嚟稱啦。咁個兜兜你就安裝上去天秤嘅兩隻手啦。咁佢有一個凹位俾你嵌入去嘅，即係唔係齋擺上去。咁所以嵌完入去之後呢，都穩陣嘅。咁天秤個精準度都好緊要啦。咁你件就咁擺完。兩邊都相同重量，佢個等號都好正宗嘅。咁佢嘅配件仲有啲粒粒啦，Maverick Cubes 啊，筆啊，互動遊戲卡同埋貼紙嘅。咁貼紙佢都係防水嘅面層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未會用住嘅。咁個互動遊戲卡呢，其實佢會預你用支筆去寫嘅，俾小朋友畫啲大過細過呢個比較嘅概念。咁畫完上去，你可以用翻個筆頭擦翻就得噶啦。咁我都睇下套卡先。咁佢呢一組其實係主要係一啲即係比較嘅概念啦，即係大過細過。咁擺咗天秤上面就係即係重啲輕啲。咁小朋友都會數啦，繼續又或者可能佢熟悉啲角色，其實一眼就望到嗰個係5，一眼就望到嗰個1。咁然後心入邊可能都會有啲運算，即係都可能會涉及少少心算，簡單嘅加減數。咁佢呢隻天秤怪獸啦，我叫佢開口開喺邊邊呢？就係邊邊係大啲。咁小朋友就可以認識邊個重啲或者大啲嘅概念。咁呢件佢都有簡單嘅加數，咁仲會學等於嘅概念啦，即係兩邊都一樣啦，即使佢係唔同嘅粒粒、唔同嘅形態，但係原來兩邊重量都一樣嘅。咁呢啲我相信係應該要小朋友自己畫翻出嚟，或者寫翻數字啦。咁仲有會學數字嘅唔同形態啦，即係其實一粒 number 5係可以等於5粒 number 1嘅。咁呢個就係啲遊戲卡。咁我諗我小朋友2歲應該未必咁快會玩到，可能而家現階段淨係放粒粒落去。咁我哋而家都試下先。咁而家見到等於啦，因為兩邊都冇啦，我希望大家睇得清楚。咁我一邊擺咗一粒。一邊擺兩粒，咁都見到佢中間搖擺嘅過程啦。咁都快，都精準。咁而家擺翻一樣啦，咁你見到都睇落去都精準嘅。咁實際上就一定會有誤差噶啦，個等號。OK，咁我而家砌翻啲粒粒先。因為呢，我有想講收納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如果有睇我上一條片，另外嗰個火車組呢，就知道我真係好執着呢個收納。然後我而家已經開咗第2 set 嘅呢啲 Maverick Cubes 嘅玩具組啦。咁我非常多呢啲粒粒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又要諗收納呢個問題啦。咁呢個係我火車組用緊嗰個收納啦，係 A4 size 嘅收納袋。咁我覺得係應該都係擺唔到個天秤噶啦，即係就算用呢個 A4。咁所以我諗我直接用 A5 就唔擺天秤，就主要擺啲粒粒啦。因為我覺得天秤咁大個，其實都好容易處理嘅啫。唯一係啲粒粒，我唔想佢即係周圍揼啊，一陣間又唔見咁粒啊咁樣。咁我試下。擺晒天秤以外嘅嘢入去先，好似好啱好喎。呢啲 Maverick Cubes 呢，我係真係頭先拆箱拎出嚟就係咁樣噶啦，而唔係我專登砌到同個收納袋一樣長度啊。
然後我而家試下將其他配件都擺埋入去先，除咗個天秤。但係我最後應該會揾其他地方擺嘅，我唔想失巢咗，因為我未用住。我應該會同我個貨車組嗰啲文件，即係紙張嘢一齊另外擺喺第二個地方。咁擺埋支筆，我真係好啱啱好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完全為佢而設咁樣。我諗我呢個 A5 嘅袋我要買多幾個。然後嗱，你咁樣一 pat 一 pat 執完擺落嚟，幾開心。但個天秤就咁抌落嚟，或者擺喺其他地方都冇所謂。其實咁大個，或者就咁擺喺度，其實我覺得都好睇啊，都可以就咁擺出嚟，擺電視櫃或者其他地方。咁然後擺埋個火車組，我簡直都少少完美，因為我覺得火車組嗰個 A4 袋好似太大，我可能我好想轉下。試下轉 A5， 如果冇興趣睇我收納嘅話，都可以走先。不過最好唔好走。我覺得真係好緊要啊！我諗如果即係俾我發現唔見咁啲呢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我真係有啲強迫症。因為我手上得一個 A5 咋，所以只可以俾其中一組用住。所以我而家調一調，俾個火車組試下先。我懷疑應該真係得。其實我都冇專登話砌到好靚啊，拆散晒啲車啊、粒粒啊。因為我覺得執嘢如果要砌到凹凹陷，你先至可以收到落嗰個袋或者個盒度呢，真係搞唔掂。你唔會想，下次你唔會想開嚟玩噶。嗱，其實我都係好求其抌入去咯，係咪？好似都 OK 喎，因為其實佢都厚厚地個袋，因為夠軟熟啊，所以佢容易變形。哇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仲開心過買咗呢個玩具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想知呢啲喺邊度買啊嗰啲，你 IG follow 同埋 DM 我啦，真係不得了！呢個 A5 我要再買多幾個先，係咁先，拜拜。